歡迎嚟到戀語廚房，我係肥爸爸。我哋今日嘅推介係公司通粉。Let us begin。今日嘅材料好簡單，有雞粉。我又會話俾你聽點解我用雞粉唔用雞湯。咁跟住呢，就梗係最緊要嘅通粉啦。咁通粉呢，你可以用大細隨你，咁冇分別嘅。咁跟住有蛋啦、午餐肉啦、火腿或者腸仔，跟住蘑菇，跟住雜豆。咁你中意改其他菜冇問題，或者係你我唔用腸仔或者唔用午餐肉，我想轉做火腿都得，隨你嘅啫。呢啲係隨便配搭，但係我今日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平時我會喺屋企煮嘅，咁我就想整俾你睇，因為整早餐咁就諗起呢個都好喎，咁所以就介紹俾你哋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會建議用草菇，跟住用罐頭嘅，咁沖一沖水，洗一洗。咁你可以用新鮮蘑菇，但係我覺得草菇會夾啲。咁跟住其他呢啲基本上唯一要切嘅呢，就係得午餐肉同個腸仔，咁其他嗰啲都唔使嘅。咁午餐肉呢，你就切薄片，就唔好厚切，因為薄片呢就煎起上嚟呢，就會容易啲脆啲，同埋香口啲，你食落去好食啲。咁如果你真係話，我想切厚啲嘅，但係唔好真係太厚，唔係中間一陣呢，就你要煎好耐，中間先會熱，咁就變咗冇咁好食，同埋會比較腍身咯。咁我嗰個呢，大約半寸咁呢，就啱啱好。咁切好擺埋一邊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用雞肉腸，咁小朋友好啲，咁冇咁肥就。但係你可以用譬如牛肉腸又得啊，用其他腸都得。咁我哋就將佢一開三，咁細嚿啲就容易食嘅。咁切完之後呢，就喺個尾度界個星字啦，或者你可以話界個米字啦。咁隨便你。咁其實呢，就你如果係大人食呢，就唔使搞咁多其呢嘢，因為我係俾小朋友食嘅。咁你一陣煎完之後呢，佢係似個八爪魚呢。咁小朋友就中意啲啫。咁大人呢，你可以就咁就切細條啲，或者切一半都冇問題嘅。呢啲隨你嘅啫。咁係咁樣，你中意點？你中意打個星字又得，切個米字又得，係冇問題嘅。咁一樣啦，午餐肉你可以改做少鹹嘅又得。咁首先要2煲水，咁第一煲係煲通粉嘅，水滾就擺落去。通常我哋一家4個人食呢，大概2分3嘅。一半多啲啦，咁就夠，因為佢煮完會發脹嘅。我哋就唔需要咁多，咁係你哋因應你哋要幾多，但係就真係我哋如果平時早餐食呢，就真係唔使咁多。咁擺咗落去之後，間唔中要攪下佢啦，唔費事佢黐底。跟住水滾呢，就再煲多佢大概4-5分鐘，跟住熄火冚蓋焗佢一焗。焗大概4-5分鐘啦，之後先去飛水。咁另外一煲水呢，水滾呢就揼啲雜豆啊、蘑菇嗰啲落去，跟住再水滾嗰陣時呢，我哋就攪尾啦。咁點解我唔用雞湯呢，而用雞粉？因為雞湯直接就係咁鹹，你冇得攪啊。但係雞粉呢，因為早餐呢同埋俾小朋友食，我哋就少鹹啲嘅。而家水滾，咁熄火冚蓋擺埋一邊。就由佢焗幾分鐘，你先攞去倒一啲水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搬另外嗰個湯過嚟啦，跟住就等你哋容易啲睇。咁點解我用雞粉呢？因為雞湯佢本身就一罐就係咁鹹，你冇得點調味。就算你話要少 less sodium 嘅，少啲鹽分嘅，但係佢都係固定咗個味，你冇得攪啊。咁但係你煮通粉個湯，我想自己攪。咁通常我會落半茶匙嘅鹽啦，加上2湯匙嘅雞粉，
咁啊，如果咁大煲呢，大概2個湯匙就好夠噶啦。咁有啲呢，甚至有時想食淡啲呢，1湯匙半都夠噶啦。咁你自己校味啦，你唔夠咪落多少少咯，但係唔好太鹹，因為你等一陣啲午餐肉啊咩都會有味嘅。咁啊，而家就煎啦。咁啊，首先呢，我慣咗呢就煎蛋先嘅。跟住有蛋香嗰啲油呢，跟住就再煎午餐肉。咁個午餐肉有少少蛋香，同埋午餐肉會再出油。咁到時佢煎完之後呢，就你加少少油，基本上就可以煎埋個腸仔。咁就其實盡量就唔使咁多油嘅成餐，因為你個煎完蛋嘅油，跟住午餐肉再出油，跟住再加得少少，咁你就其實係可以少油嘅成餐就。咁除咗早餐呢，有陣時譬如病啊、唔舒服啊、口淡淡咁，你我有啲人會話係整chicken noodle soup 啦，咁啊係鬼佬就咁啊，我哋就會有陣時整下呢一個，咁都唔錯嘅。咁啊蛋你係中意啊？點啊太陽蛋又得發蛋又得，你隨你嘅啫。其實你睇下你中意食咩蛋。你見到有一個我篤穿咗呢，因為俾小朋友食，一陣要反面嘅直情，即係翻去另外一面煮熟咗佢，咁俾小朋友食嘅。咁太陽蛋就梗係我噶啦嚇。咁啊隨你嘅啫，你想個蛋點樣？跟住煮完個蛋熟啦，咁你拎出嚟之後呢，咁你就可以擺個午餐肉落去煮啦。嗱，咁而家煎午餐肉啦，咁佢入面已經有啲油剩翻喺度嘅，咁嗱，你開始落午餐肉。咁午餐肉呢，其實好容易嘅啫，你煎一煎，佢外面金黃色，跟住你篤落去脆脆地，即係硬硬地有啲脆皮嘅感覺，其實就搞掂。跟住反面下一邊，咁啊兩邊都煎好，咁啊上，因為午餐肉腸仔或者火腿嗰啲，除非你買未煮好嗰啲生嘅，如果唔係佢基本上你呢啲罐啲全部都係熟嘅，你係整翻熱佢嘅，整香佢，咁就唔使話煎好耐，整好多嘢。你而家睇到啦，佢係煎到一邊有少少金黃色，跟住呢就個皮有少少外面嗰度有少少脆皮咁啊，咁啊脆就搞掂噶啦。其實你就反面另外一邊都煎到一模一樣咁上下，咁就可以備用一陣加落去個通粉入面。咁煎好晒啦，跟住就到腸仔。其實腸仔都係好容易，咁你喺度擺落去煎一煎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就會習慣呢，就將佢凍起喺我有開花，即係有界到嗰邊呢，就凍起。咁跟住佢就會發開，跟住就會好睇啲。咁係小朋友佢哋中意又容易啲食啫。其實我都講咗啦，大人嘅話你就可以唔需要搞咁多嘢嘅。總之你就每一面都要有煎一煎啦，咁等佢有預熱，因為我都講咗啦，佢哋原本已經係熟噶啦，只不過你係要整翻熱佢。咁之後你將佢哋擺埋一齊啦，通粉擺底，跟住就淋湯，跟住上面落啲菜、腸啊、午餐肉蛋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又可以簡單嘅一餐又得，或者你做早餐又得，或者你有陣時口淡想食都可以自己整。咁我希望你哋中意我 video 呢，俾個 like 我啊，跟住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同 share 出去 CLSS。我希望我下次嘅煮嘢食見到你哋啊，拜拜。